好啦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春日，今日又係嚟到華強北嘅 D1 出口，咁啊同大家介紹一條新嘅路線，點樣去小麗姐度買嘢嘅。咁呢度咧就大家一齊跟住行，一出咗嚟，D1 出口一出咗嚟咧，右手邊就係康樂大廈，咁啊一般店鋪大家都熟悉噶啦，咁就行過嚟呢度，賽格通訊市場康樂大廈北區呢個入口。咁由北區呢個入口上去小麗姐度咧就非常方便嘅，一上去就見到條手扶梯，咁呢兩條手扶梯咧成日都左轉右轉嘅，有時咧就左上右落，有時咧就右上左落，好得意㗎佢哋嗰條自動電梯成日都調來調去。搞到啲人咧就無所適從嘅，咁就上到嚟二樓咧，我哋就叫二樓啦嚇，上到嚟二樓右轉，跟住再右轉，咁就直行，直行嚟到呢度，出咗呢個門口之後左轉，咁就左轉啦。左轉咧，直行咧就見到小麗姐個鋪頭啦。你睇小麗姐又喺度偷食啦，仲唔捉到你偷食？今次上到嚟小麗姐呢度咧，就特登同大家介紹一啲父親節嘅產品。咁你都知啦，仲有一個月到就父親節啦。咁仔女們咧都會諗下送咩俾爸爸呢個父親節。咁小麗姐呢度咧，就有一批新嘅豪博鬚刨，呢個就係豪博鬚牌啦。咁佢咧就有雙刀頭嘅，咁一邊咧就可以睇滴水，一邊可以睇鬚都得嘅。咁有幾多隻色咧？咁呢隻鬚刨咧就有3隻色，就係白色、黑色同埋銀色。咁呢隻鬚刨就一陣間咧就會做一個開箱俾大家。咁另外咧，之前有一隻款咧就係呢隻款，大家用過都話呢隻款好用嘅。咁如果比較重量咧，就大家都係一樣咁上下重噶啦。咁稍為咧就呢隻就重少少。聲音就係咁啦。一下開一下山，實體件嚟嘅，梯絲頭嚟嘅，咁咪就係呢個燈箱咧就做得非常之靚嘅，咁介紹晒啦，合金往復式剃鬚刀，包裝咧就係咁樣嘅，呢個包裝，咁呢個好啦，呢盒 T3 鬚刨一開上就係見到一塊板，一塊磨砂嘅板。咁我哋做乜咧？其實呢個磨砂板喺我哋拍嘢咧就幾有用嘅，攞嚟做裁剪嗰啲道具啊。咁跟住有個鬚刨啦，隔離咧就有個好似有個篋咁嘅物體。呢個篋幾得意喎，做得幾靚，好似同某大牌子嗰個鋁質嗰個行李箱一樣啊！做工好靚啊！呢個咁就呢個盒咧就係咁樣啦。打開入邊有咩咧？一條橙色嘅充電線。咁充電線入邊有個咩咧？就有個刷，咧就可以用嚟清洗個刀頭嗰個部分啦。咁就冇嘢啦。咁隔離咧仲有個說明書。咁呢個型號咧就係 T3 型號。好啦，有冇中文咧？係有嘅，係有中文嘅。咁易啦，有中文就易睇啦，大家都唔使咁煩啦，唔使話睇英文咁辛苦啦。咁就好靚嗰個做工就好靚。呢個鬚刨就係咁樣啦，嗰個包裝就係咁多嘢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擺翻呢個，咁一盒。咁售價幾多咧？小麗姐咧喺呢個父親節之前咧就做一個好嘅優惠俾大家，
就係凡買呢款蘇跑咧，都會送一張優惠券俾大家，可以即刻當現金咁樣用嘅。咁比如大家用299蚊去買一個蘇跑，跟住咧小麗姐就會俾翻一張30蚊嘅現金券俾大家嘅。咁呢30蚊嘅現金券咧係可以即時使用嘅喎，即係購買其他產品咧係即時可以減㗎嚇，大家要注意喎。另一隻浩博產品啦，嗱呢隻浩博產品咧，上一次我哋介紹呢隻浩博產品咧，就係話佢呢個盒好大個，但係咧個機咧就係得咁多嘅啫。你諗下個杯機擺喺度，其他個盒就係咁大個啦。唔知係咪話大家可能俾速遞咧容易寄嗰啲貼紙啊？咁呢隻浩博細少少嘅蘇跑咧就有5隻色，分別係呢隻應該叫咩色咧？草綠色橙色、藍色同埋銀色、白色咁多隻色啦。咁佢亦都會配一個旅行嘅收納盒俾大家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個收納盒係點咧？咁我而家打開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個收納盒入邊有啲咩咧？就係一個普通嘅不織布嘅收納盒。不織布嘅收納盒入邊有咩咧？一樣係配翻一條充電線同埋一個清潔刷。但係呢個咧就係舊年已經有㗎啦。呢隻咧隔離呢隻咧就係佢新嘅兄弟呢隻係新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上嚟選購咧，就上嚟阿小麗姐呢度。小麗姐呢度咧就係康樂大廈2樓 B012。大家就唔好行錯，隔離個店鋪啦。咁嗰間店鋪咧又有個好靚嘅招牌，個招牌就係咁樣啦。小麗姐就係呢個啦。大家如果認唔到個人咧，就認住呢個牌，唔好行錯隔離左右啊！行錯隔離左右買錯嘢，你唔好攞嚟小麗姐呢度換啊！佢一定唔認賬㗎。如果大家想睇下小麗姐個樣係點樣咧 ，Hello 小麗姐，係啦，同大家打個招呼。小麗姐咧就係咁開朗㗎，你見到佢咧就一定係笑容滿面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買嘢俾父親做父親節禮物咧，蘇跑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嚟嘅，因為蘇跑咧基本上係每日都要用嘅。咁大家買呢隻蘇跑嗰陣時咧，就記得同阿小麗姐攞張30蚊嘅現金券，買把風扇仔俾自己都好啊，係咪先？咁熱。咁片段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